Hello， 大家好。咁大家咧見到我身後邊咧就係個新城市廣場，咁都應該估到我喺 Richmond 一個好方便嘅地方。咁今日介紹一個樓盤咧，其實咧就係非常方便，就係咧鏡頭身後邊呢一個 Concord 嘅 Picasso。咁呢個 Concord Picasso 咧係一個全新啱啱收翻嚟嘅盤，咁而家業主諗住放賣，係用一個好 reasonable 嘅價錢去賣嘅。咁呢度咧除咗有好方便嘅商場啦，巴士站就喺轉彎，再轉多個彎咧就係 Capson 嘅 SkyTrain Station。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走開，繼續睇我條片。Hello， 大家好，我係 Remax 嘅溫哥華專業地產顧問 Pan 思央。咁我今日翻到嚟 Richmond 咧，就想介紹一個全新嘅樓盤，係有一個新上市嘅盤 Concord 嘅 Picasso。咁佢亦都係位於呢個啱啱開咗冇幾耐嘅 Capson SkyTrain Station 隔離嘅啫。咁所以咧，佢個 location 係非常方便。佢對面咧亦都係一個新城市廣場咁摩啦。如果你有睇開我之前啲片，我介紹過 Concord Garden 咧。嗰度入邊好多嘢食啦，好多有賣餸嘅地方啦，買嘢飲嘅地方，玩嘅地方，咁所以住喺呢度咧非常方便嘅。我呢個單位咧係一個2房2廁，接近750尺嘅一個單位，咁佢就係冇浪費空間，所以入邊嗰啲積咧都算係幾好嘅。而我今日咧就可以 show 個單位俾大家啦 ，show 個 locker，show 埋 house 俾大家睇嘅。而家上到嚟咧，11樓咧就係我個2房2廁嘅單位。咁點解要行呢個俾大家睇咧？其實係因為咧，佢呢個單位咧好近嗰啲位嘅，就會好方便。呢個係佢其中一個好處啦。咁同埋咧，佢呢個單位咧其實係冇浪費嘅空間嘅。一入到去咧，就已經係有細細個位喺呢個 corner 俾你擺下啲鞋櫃啊，或者嗰個 bench 你可以坐喺度。咁已經係第2個洗手間會喺呢一度。呢個係俾第2個 bedroom 用嘅，啲 finishing 都好 standard 嘅 Concord 啦。佢其實全部呢一邊都係磚，咁就係有個 shower 啦，然後有個 shower niche 俾你擺喺 shampoo 嗰啲。咁然後呢啲全部咧都係 medicine cabinet 嚟㗎，好靚嘅呢啲。呢啲細細個都係，咁就加埋有個鏡俾你可以照鏡。咁然後出到嚟呢度咧，一對住個門口咧就會有個 closet 位。咁你就可以擺鞋啦，下底掛衫啦，再擺多少雜物喺上邊都得嘅。呢個單位咧，其實係差唔多750尺啦，2房2個洗手間。咁你見到佢呢個空間咧，其實好闊落 kitchen 啦，佢側邊呢度咧就會有啲櫃，有個雪櫃啦、微波爐、oven 同埋嗰個 washer and dryer 咧都會喺呢度嘅。咁佢就好利用晒個邊位。呢個 condo size， 然後雪櫃咧都唔係最細嗰隻 condo size， 因為2房咧，所以呢個都係個 size 算唔錯嘅。咁呢啲擺晒喺呢個位咧，其實就好易去用啦。嗱，你唔使踎低嘅個 oven， 咁微波爐亦都唔使踎低去撳。下低咧就愛嚟整咗啲櫃俾你擺多啲嘢。咁呢邊就係一個 pantry 啦，你見到佢入邊都可以擺啲嘢。咁一拉出嚟咧。呢度就係可以再擺啲煲啊、碗碟啊，就好方便㗎呢個。就係 countertop 洗碗機，然後呢度個爐咧下低咧都有個位俾你擺 sauce 嘅。呢度就方便，因為你企喺度煮嘢咧。然後側邊有啲櫃。呢個就係一個5頭嘅 gas 爐啦。咁啊 gas 咧都會包咗喺管理費入邊㗎啦。佢啲櫃咧就係靚啲，佢有一個細細地。咁你可以擺下啲羹啊、叉啊、筷子咁樣，然後呢啲櫃都算係實用，所以佢呢個單位咧，佢啲櫃都我覺得算係幾好。咁加埋佢呢一個 space 咧，其實真係好闊落。佢俾咗呢個燈位大家咧，就係可以愛嚟擺嗰個餐台啊燈啦。咁即係你個 dining table 其實可以喺呢度，然後廚房。咁都好多位啊！你其實見到，所以好實用。我覺得呢個750尺嘅單位，然後呢邊就係電視嗰個位啦。咁呢度就係擺 sofa，咁都可以擺到3個 seater
再加個 L 型有需要嘅話，咁然後個電視機啦。圖蹟度睇咧，其實佢係即係好似對住一個 building，咁佢現實睇，我覺得舒服好多，因為佢望到一個山景，咁個 Sky Train 啦，咁其實嗰邊咧就應該就唔會阻擋噶啦，係右邊有少少起咗，咁都係嗰個邊，即係右邊呢一邊係啦，呢啫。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兩房嘅 condo 咁，其實有個呢個 view 都唔錯啦。咁同埋佢對住個 building 咧，其實係唔係對住人哋 balcony， 即係對住側邊嘅。咁所以其實唔會人望人咁樣，個 privacy 度就起碼會高啲。同埋佢個 balcony 算係大嘅，佢係成個 condo 差唔多成個 condo 嘅闊度噶啦。咁我哋可以咧睇咗嗰個主人房先。呢個 primary bedroom 因為佢有個 ensuite 啊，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咧佢個 size 就一般嘅啫。講真，佢可能你擺個 double queen bed 其實都得，咁就可能挨近埲牆，咁就有翻少少位咁樣，咁就愛嚟淨係瞓覺啦。咁但係佢呢個景咧就會靚過隔離間房，因為佢成大部分都係呢一個山景，咁你都可以開窗透一透氣嘅。咁個 closet 咧，咁啊 Concord 嗰啲梗係都係自動着燈嘅，咁就又有兩邊可以咁樣開啦 ，sliding door 有 soft close 嘅，係啦。咁有啲櫃已經整好晒，咁呢啲係Concord 做得好好嘅，係啦。咁呢邊就係有個 ensuite bathroom， 因為客廁嗰邊就係 shower， 呢邊就係 bathtub， 咁即係所以佢就係一個 bathtub 加個 niche， 然後亦都係。三塊鏡可以開晒做 medicine cabinet， 咁就 single sink 咯。咁佢就兩間房分開就唔會黐住，咁大家就會 private 啲啦。然後咧呢間房雖然係冇套廁，但係咧佢個 size 咧係大過嗰邊嘅。咁所以咧你擺咗張床之後咧，嗰邊係多啲位，咁可以能再加張台都冇問題。不過只係呢邊咧就對正啲嗰個對面隔離個 building 咯。但係 again 其實係對住牆好過就對住 balcony 對 balcony 同人 say hello。咁佢呢邊都有個closet 嘅 French door 形式開。佢呢個 unit 咧就包一個車位一個 storage locker。咁個 storage locker 咧可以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咁個車位咧亦都唔遠嘅，所以其實佢呢個單位咧，我覺得佢所有嘢夾埋咧，其實係唔錯，因為佢有近 lift 口啦 ，storage 陣間俾大家睇下係大過人哋其他嘅 storage， 佢好彩抽到。咁然後泊車位咧亦都唔遠，同埋喺 level 1嘅啫。咁即係你入嚟咧就係唔使兜好多個圈，因為佢最低係 level 3，佢一有個 level 1咧，所以出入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咁我可以帶大家去睇一睇個 storage， 同埋睇下可唔可以開門睇下個 clubhouse。原本係想 show 嗰啲 amenity 俾大家睇嘅，落到嚟係4樓嘅，同一座 building 嘅4樓。咁但係因為佢而家啱啱收樓冇幾耐咧，呢啲 amenity 都未開。咁可能大家會睇到呢度有個 gym 啦，咁亦都好多 cardio 嘅，有啲 weight 啊，係望住 open 啲嘅 area 同埋對面個 building 啦。咁後邊咧有一個 pool 嘅，即係室內游泳池。後邊仲有一個 hot stone lounge 嘅，都入唔到去睇，唔知係咪嗰啲 spa 嗰啲。咁但係喺呢邊。然後佢亦都好似有嗰啲有個 room 嘅 multi-purpose room 喺呢邊，咁所以佢呢個4樓啦，係啦，呢度呢邊係出去個 courtyard 嘅，咁而家都係太新，我而家嘟唔到出去，但係即係總之就係 in between 大廈中間有個大家可以散步啊，有少少水池啊，綠化嘅地方咧，可以俾細路仔去度踩下單車去玩咯。而家咧我就有個 bonus 環節俾大家，就係想 show 一 show 呢個 locker 俾大家睇，因為咧平時啲 locker 咧其實都喺 parking， 咁係嗰啲好似籠咁樣嘅，即係睇到晒入邊嘅。咁佢呢一個 locker 咧就特別啲，第一咧佢係喺個 indoor 喺3樓走過嚟嘅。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入去呢個 locker room。其實佢每個 locker 咧都係有道門嘅，所以個 privacy 係好高。然後咧仲要好彩地咧。我個客抽到一個係大啲嘅，因為佢有啲未收樓，可能可以俾大家睇下個分別。就係即係佢係一個咁樣長方形啊，有好多管道啊，咁你真係擺唔得好入啦啲嘢。咁但係咧，
我個客嗰個咧就確實係好啲嘅，長啲嘅，你會見到同埋多咗啲位。咁佢嘅 locker 啦，即係佢側邊呢啲咧就已經擺晒板喺度，你掛嘢咯，可以俾你掛嘢，就可能吊下啲單車。佢亦都有個電掣嘅，個電掣咧你可以愛嚟充你嗰啲即係 electronic scooter 啊，或者 electronic bike， 即係細細架可以擺喺度。咁總之佢呢一個 locker 咧就係比較好嘅。咁你有自己道門啦，又唔會咁易俾人睇到晒。就算係因為其實 locker 都有機會俾人即係偷嘢啊。咁呢啲俾人偷嘢機會應該係細啲嘅。同埋我哋好亂嘅喺呢度，因為嗰啲 locker room 咧其實好多時咧喺個 parking 咧好凍啊。咁所以落嚟 locker room 都係舒服啲嘅。咁我而家咧就企咗喺個單位個 balcony 咧，咁俾大家繼續睇下個靚景啦，同埋我可以 summarize 啲資料俾大家嘅。咁呢一個係全新嘅 Concord Galleria Picasso 嘅一個單位啦，啱啱收翻嚟嘅。咁係一個2房2廁，有750尺。咁咧佢有大露台啦，佢 living room 都好大，咁亦都冇乜浪費嘅空間嘅。咁然後佢有冷暖氣啦 ，Strata Fee 就包晒煤氣同冷暖氣，咁個 Strata Fee 就大約係513蚊，都算係一個大型啲嘅 development 啦。因為佢其實就係 locate 喺 Capstan Way SkyTrain， 咁 Capstan Way SkyTrain 其實咧喺呢一度行翻去呢一邊度就係嘅，所以如果你行去咧，一出門口咧，其實你睇到頭先Opening 見到個 lobby 啊，對面就係新城市廣場啦。上次我一條片都介紹過咧，佢有嘢食啦、嘢飲啦、去買餸啦，即係好多嘢可以買到嘅。咁就係對面咯。如果佢兜一兜個圈行，我諗5分鐘到咧，就係一個啱啱開咗冇幾耐嘅 Capstan SkyTrain Station。咁所以呢一個樓盤嘅 location 咧就係非常方便。如果你係唔中意揸車或者唔需要揸車咧，其實你呢度咧都可以生活到落去，因為佢有 SkyTrain 喺隔離。嘢食就喺對面，就喺 Richmond， 咁係好方便嘅。咁然後佢亦都有會所啦，佢有一個好靚嘅會所，咁有泳池啊、乒乓波台啊等等等等。咁亦都係有一部分會喺呢一座嘅，有少少 amenity 咧就會喺隔離 Galleria 嗰座。咁就因為佢哋係一齊發展嘅，咁所以有啲係 share amenity。咁就呢個單位啦，咁除咗佢冇浪費空間，有個大 balcony， 有個靚山景之外咧，咁佢亦都好近 lift 口啦，車位亦都好近啦，亦都唔使去到好低層，咁已經係好好噶啦。因為如果你兜落去 L3 咧，即係每日翻屋企出街咧，你都會覺得好麻煩啲嘅。咁然後去 storage locker 咧就好彩抽到個比人哋大少少，咁所以咧呢個盤咧其實係你睇到條片嘅時候可能已經上咗市，咁你希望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約睇啦。咁佢而家開價咧，其實係83萬9，係一個好 reasonable 嘅價錢啊。因為賣家都知而家個市場可能慢啲，咁同前幾年唔同，咁所以係好 reasonable。呢個價錢亦都係包埋 GST 噶啦。如果大家係揾緊一啲location 好方便啊、全新啊、價錢亦都唔係非常高嘅話咧，呢一個單位咧，我覺得好適合你嘅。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可以盡快聯絡我或者聯絡你嘅經紀去睇樓。咁啊，希望你哋中意我條片啦，中意我條片嘅撳個 like share 出去俾有需要嘅朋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鈴鐘仔，咁我將來嘅片你就會收到噶啦。咁今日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